17圈口。咁呢一個亦都咧就係等等有埋佢嗰個圓盒 T 記嗰個圓盒 ，OK， 係一個簡單嘅一個款式。呢個係65005.8克嘅金重啊，5.8克嘅金重，17圈口嚟嘅呢一個。咁呢一個咧就係白金戒指 T 記嘅白金戒指，6500啊。呢個你中間咧唔中意中間粒石拆咗佢換粒天然鑽石都得，但係就咁啱望落去，好大工程喎！你淨係zoom 近啲，zoom 近啲。你淨係買呢條意大利做嘅鏈都啱啦，閃到爆！我夠膽講佢嘅閃爍光度媲美日本起平鏈，呢個平玩，中意嘅自己打好冇？幾錢？頭先我講係咪580啊？呢個588。係啊，580攞去588。襯一襯衫都抵啊！呢個襯一襯衫啊！你睇下佢條鏈，你就咁買呢個意大利工藝嘅，我夠膽講你冇900蚊你買唔到。今日仲要水鑽王，中意嘅580+1，好冇？好，580+1。係收多100蚊。580，普通點襯都得㗎，見唔見到？超級 bling bling shining， 中意嘅話自己打 call。呢個仲要銀色喎，我揾尋緊寶俾你。喂，你頭先有條碧璽，我有條彩寶嘅 Baby Agoya Twist 喎，有冇人中意？係啦，呢一個彩寶嘅 Baby Agoya Twist。藍寶、黃寶、紅寶、火紅寶、藍寶呢一個係啦，如果中意嘅話，彩加一。你頭先嗰條係碧璽嚟嘅，我呢條係彩寶配呢一個 Agoya Baby 豬啊，係啦 Agoya Baby 豬，中意嘅彩加一。呢個都有啲特色喎。好，呢個 Keeper 我冇講過，呢個 Keeper 6重石。66+1。好，收到小矮人，係啊，17圈比較大圈口少少啊。好，跟住我出埋我呢啲先。我明明有條咧，我明我揾翻我嗰條先。即係我手鏈啊！係真係唔見喎，出嚟。我有條迪我手鏈㗎。唉，呢度啊！有冇人中意迪我手鏈？好，彩加一，收到你 Queenie。我呢條係5200啊，係啦，我呢條係5200 5200 9折咗之後就係4680啊，我呢條都係折咗之後都係4680。頭先啊，肥肥嗰條都係啊嘛，你嗰條係咪碧璽啊？賣俾敏儀姐嗰條咯。係啊，係啦，頭先咧有一條咧俾阿敏儀姐嘅，嗰條咧就係碧璽加 Baby Agoya 豬。我呢條咧唔係呢一個係5200啊，5200係啦，折咗之後先係4680啊，折咗之後9折啊嘛，就係4680。咁你中意你就打5200。Baby 嘅豬4咪嘅，再配呢一個咧就係藍寶、紅寶、綠寶 ，OK 彩寶嚟嘅，係啦，彩寶原石啊。係啦，呢個係5200啊！如果中意嘅打5200+1，跟住之後啊，我呢度咧有條咧中古款嘅 CD 手鏈啊 ，CD 手鏈有冇朋友仔係啦有興趣 CD 手鏈金幣款？金幣款中意咩出嘢？唔係啊，佢呢個係嗰啲股市金幣款咯。我個珍藏金幣靚唔靚啊？呢條，我俾翻隻愛飛手啊！俾翻隻愛飛手你哋戴 ，OK，我戴都靚喎，但係我戴唔到金色咋。你睇下呢一個 CD 加一啊，有興趣 CD 加一呢條手鏈係你哋打咗 CD 加一我先講啦。係啦，有興趣嘅朋友仔打 CD 加一條咧 CD 嘅手鏈啊。你哋係咪睇手鏈嘅？係啦，呢度有條 CD 嘅手鏈，揾到條正嘢，澳寶頸鏈。澳寶頸鏈，哇！你好中意玩呢啲水泡鏈喎，今晚呢個好難揾㗎 ，OPPO 啊！嗱，我唔計你穿珠珠，我唔計你打磨，我唔計你成條
澳寶又唔使點拼嘅，係呢一個見面到成條發光嘅，全部熔岩嘅閃光，中意嘅話澳寶加一。閃閃發光，熔岩發光。喂，你加埋個吊嘴，你加埋七爺呢個 Tiffany， 我夠膽講贏咗啦。 T 記 T 嘅呢個咁樣借一借嚟啊，出嚟。好啊，不得之了之不得了啊！喂，佢棘住咗個牌。 1200蚊咋呢條，1200手咁樣鏈。配套唔贏晒喎！你睇報紙都特別精神啊！呢、個仲要夠長喎、我戴都得。好啦，跟住呢個天空之石嘅一個銀鑲吊墜，圓形嘅一個銀鑲吊墜啊，天空之石咁咧長嘅一個銀鏈，長嘅銀鏈。好啦，跟住呢一個係中古款嘅一個 Infinity 啊，呢一個係法國 Vintage 嘅一條鏈啊。OK，澳寶 No.1，好呢一條咧就係一條咧。